大家好啊！今日嚟到733嘅 Part 2啦。咁上一條片咧就講得太快，有好多 detail 咧都冇講到。咁所以今次咧就補翻。咁然後咧就會試下槍嘅。咁至於拆槍咧就容許我再拆多一 part 啦。咁可以呃下啲 view 數嘛。好啦，咁啊入翻正題啦。好啦，咁分享翻呢支槍少少背景資料先啦。咁733咧係大概70尾至到80年代左近出現嘅槍嚟嘅。咁 Colt 咧原意就係針對啲特種部隊去設計呢一支槍嘅。咁之前都有一支幾成功嘅槍啦，就係 XM177。咁亦都係差唔多 size。咁但係咧去到70年代左近啦，咁軍方覺得就冇需要再做呢個 model，咁所以就冇再做呢支槍。同埋本身咧佢個產量都唔係話好多嘅啫。咁733咧就係我估後繼型啦。但好諷刺地咧，呢支槍出現咗之後咧，軍方係冇乜點用過嘅。佢哋係俾嗰啲特種部隊做下訓練啊，同埋試射下嘅啫。咁我上網揾到啲相都唔係話太多，咁我都有一兩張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咁我哋個評價咧，主要就係話個火帽，因為咧個火帽係非常之大火光，同埋支槍射嗰時咧都好嘈下嘅。咁對於一個射手嚟講咧，如果長期咁樣用咧，就會好容易眼花啦，同埋個聽覺都會受損嘅。咁第二咧就係話條槍管，話長期射擊咧就會令到個射手會有疲勞嘅情況。不過再詳細啲嘅原因我仲揾緊，希望有啲網友可以補完啦。咁結果733咧喺美軍度咧就唔係幾見到大規模用嘅，同埋呢類型嘅槍咧始終都係喺轉換 M4 或者 M4A1 之前嘅一啲過渡性嘅槍款嚟嘅。咁另外仲有一啲再出名啲嘅槍啦，就係之前 Black Hawk Down 你成日都見到嘅，就係嗰支 M727，咁就係14.5寸管再長啲嘅。咁裏邊都有出現過733嘅，但係我諗應該現實上美軍係比較少用呢一個 model 嘅槍嘅。咁呢支733咧都有啲鹹生出嚟嘅 model 嘅。咁而家呢一個咧可以話係叫正宗嘅733啦，都好難去界定嘅，因為實在太多個唔同嘅配法。有啲咧就配個 A2 嘅 upper 啦，有啲係變翻個 A1 嘅 lower 嘅。咁但係大體上你都可以叫呢支叫733嘅。咁而咧佢呢支槍咧有個後繼型嘅，就叫933嘅。咁係咩嚟嘅咧？成支槍個 config 係差唔多，咁只不過咧個 upper 變咗唔係固定手抽，係好似而家 M4 嗰種上面係魚骨嚟嘅。咁你可以裝多啲鏡啊，咁你可以 custom 多啲嘢啦。同埋咧，呢支733咧反而見圖見得最多嘅咧就係以色列軍隊用嘅，因為咧你見到 AR 系列咧改得最多天花龍鳳，而且係用固定手抽嘅咧，可以應該講以色列係比較多嘅，因為佢哋當年咧都接咗好多美軍軍援嘅武器啊，例如653即係長啲槍管個版本啦，同埋呢支733。因為可能以色列成日都要打巷戰咧，而當年啊佢哋又未有 TAL21呢一支咁正嘅槍咧，咁佢哋可能覺得733係比起佢哋嗰啲舊嘅 M16 或者嗰啲 Galil 咧係更加正嘅。我諗佢哋都唔係好介意嗰啲咩火光太大啊、操作問題啊咁樣，因為有啲咁短嘅槍用咧，佢哋已經非常之開心噶啦。咁所以咧，我見得最多唔同 config 嘅咧，都係喺以色列嘅軍隊度用得比較多嘅。咁以色列咧，亦都有買過933咧，係俾佢啲特種部隊或者啲警察用嘅。咁如果咧佢哋上晒啲配件啊、ACOG 啊嗰啲電筒咧，根本望落去係成支 CQB-R 咁嘅。但係你真係細心留意下嗰條槍管咧，好多時都長咗一截嘅。咁呢支咧就應該係933或者係佢哋自己 custom 出嚟嘅 model 嚟嘅。咁呢個咧，你亦都見到有一堆警察咧喺度巡更。咁你見到後邊咧比較細粒啲嗰個咧就係揸住支733嘅，而前邊咧係換咗魚骨嘅，即係而家我哋 M4 成日見到嗰啲 RIS 魚骨咧，係佢哋都另外自己裝咗上去，但係後邊用翻固定手抽，都幾有 feel 嘅。另外有張相咧，如果大家 J 開槍嘅話咧，應該都會見過噶啦，就係呢一張。呢一支咧係非常之趣致嘅，佢係一支類733長度嘅槍，咁但係下邊掹咗個 M203。因為733個設計咧就好似冇預你會裝呢啲榴彈炮喺個槍管下邊嘅，咁而以色列咧就好中意改裝呢啲嘢。我見咧就好似淨係得呢一張相見過呢一類型嘅槍嘅啫，我唔知係咪有大規模咁樣改裝過啦，或者定係啲士兵自己個別自己改出嚟嘅。咁
咁但係個樣係非常之趣致，因為咁短嘅槍管下邊有齊口，有個榴彈炮喺度。同埋如果再仔細啲睇咧，我都唔知呢支係咪733嚟嘅，因為咧佢個 upper 咧係 A1 upper 嚟嘅，同埋咧可能呢支嘢其實係一支177拆咗個火帽換出嚟嘅。不過呢個就真係唔知啦。如果有啲再清楚啲嘅網友睇下會唔會再補充下啦。好啦，跟住再睇咧，嗱呢啲都係733嚟嘅。咁你見到個槍管啊咁嗰啲嘢啦，前面又係換咗魚骨嘅，同埋加嗰啲 laser 嘅定位咁樣啦，都幾正。原來魚骨配翻固定手抽咧，都幾型棍㗎。咁啊再睇啦，嗱咁呢支咧就應該係933嚟嘅，因為佢係有魚骨啊，又換翻而家新嗰啲 M4 嗰啲尾托啊，咁同埋又掹晒電筒又剩啦。咁仲有最緊要嘅咧，佢就唔係用手抽嘅 receiver 嘅，咁所以呢個應該係933或者鹹生出嚟嘅 model 啦。好啦，跟住再睇最尾，咁呢個咧應該係一個坦克兵嚟嘅，咁而佢亦都係揸住一支733，即係我哋而家睇開個 model， 而佢亦都係用 A1 嘅 upper 嘅。咁而近期咧，所有呢一類型嘅槍咧，都統稱係叫做 Colt Commando 嘅，因為佢主要個 target 諗住都係俾特種部隊嘛，咁所以佢都係叫 Commando 嘅。咁有啲槍個 receiver 咧，都係直接寫住 Commando 咁就算噶啦。因為我哋如果 J 開槍嘅話咧，咁梗係 J 翻個槍嘅 model 噶啦。咁你統稱叫 Commando 就好似冇乜 feel 嘅。咁我哋叫翻733啊，咩653啊，或者叫933嗰啲咧，就好似好 J 啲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好簡略嘅733嘅背景資料啦。咁如果大家有嘢想補充嘅話咧，就不妨喺下邊留言嗰度繼續傾啦。好，跟住呢 part 咧就想講下呢支槍一啲特別嘅 marking。咁上次開箱太粗略啦，咁就冇講到，今次想補充翻啦。咁講一講個手抽後邊呢啲英文字係咩嚟先啦。咁雖然好多 J 開槍嘅師兄咧一睇就知呢啲咩嚟噶啦，咁但係我都想導啲未入坑嘅了解下。咁呢兩個字咧，咁英文嚟講係叫 forge mark 嘅。咁 forge 係咩咧？就真係叫鍛造，因為真鐵嘅 AR 嘅上下身咧，好多都用鍛造嘅技術嘅。咁係咩嚟嘅咧？咁首先你就係一嚿鋁啦，多數咧都係一種叫7075嘅鋁料，咁係一種高強度嘅物料嚟嘅。咁佢首先咧就衝壓，令到佢個強度同埋個密度高好多嘅，咁就大概衝到佢呢一個樣啦。咁當然係冇呢啲咁嘅窿位嘅，咁而咧就攞去唔同嘅廠嗰度加工。去攞翻呢啲窿啊，呢啲 detail 位出嚟嘅，咁成個過程咧，咁就叫做鍛造。咁多數嘅 AR 嘅真鐵都會咁樣做嘅。咁而家有啲玩具槍咧，亦都有用呢個技術嘅，好似毒蛇啊或者 VFC 咧，都試過話用鍛造嘅。咁見到個價錢亦都幾揦脷啦，係貴好多嘅。咁因為佢要嘅技術同埋要嘅時間都高啲嘅，因為你要攞一嚿好高密度嘅鋁料嘛。咁當年 Colt 咧就唔係全部嘢都自己 in-house 做嘅，佢有好多咧都發俾出邊啲 vendor 做，就好似我哋而家做廠咁，有一件嘢都會發俾唔同嘅 vendor 去做咧，去增加個產量嘅。咁 Colt 都一樣道理啦。咁而呢一啲 mark 咧就係代表邊一間廠做呢個加工嘅。咁呢個 C 咧就係代表 Colt 啦，個 H 咧就代表 Harvey。咁當年咧有一間叫 Colt Harvey Aluminum 嘅嘢去加工呢一個 receiver 嘅。咁而家嗰間嘢已經改咗名㗎啦，叫做 Anchor Harvey 嘅。咁嗰間公司咧個 marking 咧係一個 A 字，而個 A 咧係上下分開咗嘅。好容易認嘅啫，咁嗰間咧就叫做 Anchor Harvey，仲有好多個唔同嘅廠嘅。而家最 hit 咧就係話咩鎖匙窿啊、正方形啊、咩 CM 啊呢啲咧，就係代表唔同嘅廠去做呢個加工。咁呢個就係叫 forge mark 啦。咁去到前邊咧，呢一堆咧係 proof mark 嚟嘅，尤其是下邊一個四方形裏邊有個 C 字咧。呢個係 Colt 自己嘅 proof mark， 即係佢睇過呢個 receiver 個品質㗎啦。咁而家咧外國咧好多發燒友都想砌翻呢一類型嘅槍，咁但係咧要揾翻呢啲齊 marking 嘅 receiver 都幾難嘅，因為佢哋都要 J marking 嘅。有好多復刻品咧都冇晒呢啲 marking， 係平但係砌出嚟個樣就唔似嘅。咁當然你仲要砌翻 Colt 尺有 marking 嘅係更加難嘅，因為 Colt 尺已經停咗產，呢啲槍全部都冇做啦，所以係都幾值錢下嘅。好啦，咁睇埋槍管前面嘅 marking 啦。咁呢個 mark 咗4個英文字啦 ，CMP 同埋 C。咁第一個 C 咧就係 Colt， 即係 Colt 尺間公司啦。咁第二個 M 字咧就係 Magnetic Particle Inspector。咁我上網睇過咧。
就係一個試金屬上面有冇 defect 嘅一個技術嚟嘅。咁樣寫咗咧就係表示咗呢個槍管咧係冇 defect 嘅，係 OK 嘅。咁第三咧就係 proof fire 啦，咁好明顯就係試過開槍 OK 嘅。咁第四咧就係 chrome 咗嘅 chamber 嘅意思，咁即係話咧佢個槍管裏邊咧係 chrome 係順滑嘅，開槍係冇問題嘅。咁唔同槍管咧嗰啲 marking 都唔同嘅，咁有啲寫住係 chrome barrel 啊咁樣嘅，咁但係大多數咧都會 mark 咗呢4個 marking 落去嘅，咁就好易認嘅啫。咁呢支槍咧係有做到呢個 mark 係幾靚仔嘅。咁啊睇埋另一邊啦，咁去到呢邊啦，咁因為佢 A2 嘅 lower 嚟噶嘛，佢寫翻 M16A2 咧係正確嘅。咁近代咧有啲係直頭連 A2 呢個 marking 都冇嘅，咁寫住 Cox Commando 就算啦，因為佢統稱晒呢一類型嘅槍都叫 Commando 啊嘛。咁我覺得就冇咁好 J 嘅，用翻呢個 marking 就靚仔好多啦。嗱，咁呢個咧就係大概呢支槍嘅一啲 marking 嘅嘢，上次冇講，咁我補充翻。好，跟住落嚟咧，就想分享下我搞啲咩啦。咁你見到而家外觀上咧，支嘢好似殘殘地咁係啦，又係屎忽痕咁樣咧，將佢磨花咗少少，令到支槍我覺得啦個質感係正啲嘅。咁你見到咧，而家個 lower 咧係有少少擰擰地嘅，同上邊咧就分別有少少大嘅，咁就做翻兩節色啦。因為我上網見過啲相咧，733呢類型嘅槍就個舊化好似冇咁犀利嘅，即係唔會甩晒色咁核突嘅，咁都係揩花下啲主要會見到嘅位置嘅啫。咁所以我都係參考翻網上面啲圖片。同埋咧，以色列用嗰啲槍都算用得殘嘅，佢都唔會用到成支槍甩晒色嘅，咁所以應該都幾好用嚟參考。同埋我磨呢啲 receiver，我盡量都唔用砂紙嘅，因為根據過往經驗咧，一用砂紙咧就會見到好明顯嗰啲方向性嘅花痕咧，就好唔自然嘅，個感覺唔靚仔嘅。咁我比較簡單啲嘅做法咧，就係用3M 嘅磨砂海綿，咁就有粗中幼嘅，5金鋪一定買到噶啦。同埋一塊可以用好耐嘅都，咁就打圈磨，咁我就唔會前後咁磨嘅，除非我想做啲真係好明顯嘅刮痕啦，咁我就會前後磨。如果唔係我都會打圈嘅，咁先會容易做到啲好似類洗水色咁嘅效果啊，即係好似少灰色啊，跟住又未甩晒油嗰啲效果咧，好似而家呢啲咁。咁我覺得就幾靚仔嘅。同埋咧，如果想支槍有少少光澤咧，除咗你不斷做手部動作磨之外咧，你可以落啲咁多嘅拋光膏去做，咁你個 body 咧就會滑啲，同埋有少少擰擰地嘅效果。咁當然打磨啊、舊化呢啲咧有好多個唔同嘅方法嘅，冇話邊個特別正啲。咁只不過呢一個方法咧，我覺得係比較簡單，同埋容易啲上手，同埋個效果都幾明顯嘅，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呢啲位咧，咁我都做咗少少打磨嘅，咁就好似鏟鏟地咁樣啦，同埋唔知點解釋就係有少少洗水嘅效果咯。咁呢啲咧多數你見到真鐵都係花嘅，咁參考翻就啱噶啦。咁呢粒嘢因為鋼件嚟嘅，好容易磨嘅啫，一做咧就有效果噶啦，非常之快，所以鋼件係容易啲做打磨嘅。你見到 GHK 嗰啲鋼身咧係好容易做到好靚嘅，咁啊呢啲位咧通常都會揩花嘅。咁後邊呢啲圈都係鋼噶啦，好容易磨嘅啫。咁啊開埋個 dust cover 俾大家睇下啦。嗱，條煲咧我就冇做過嘢嘅。咁原本因為佢個樣我都覺得幾靚仔，咁費事再打磨啦。咁 dust cover 咧我係有係咁以打磨過，咁質感啊靚翻啲嘅。咁 Delta Ring 啦，亦都打磨過，你見到而家個效果都幾好啦。咁到前邊呢啲鋼件咧都係好容易磨嘅啫，一磨有效果噶啦，好快，幾十秒已經搞掂。咁呢個前準星咧，我都做咗少少打磨嘅。原裝咧就黑掹掹嘅，咁而家咧呢個就有翻少少好似甩油嘅效果，但係又唔係太明顯，因為盡量避免咧唔好條條邊都磨到佢銀色咧，就會太卡通噶啦，好唔靚嘅。你幻想到個效果咧係真係好唔自然嘅，因為之前我都舐過好多次嘢噶啦。咁而家咧就做翻啲 random 啲嘅效果，同埋做到成個件你都平均咁樣磨，咁就會做到呢一個效果噶啦，就唔好特定某啲地方你磨多啲咁樣。咁槍管咧我都打磨過嘅，你見到有少少半光澤嘅效果。咁至於個火帽咧都係比較簡單嘅，咁你攞住嚿海綿，然後之後不斷打圈，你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噶啦。有少少甩咗油啊、洗水啦，我簡稱叫做。
嗱，呢邊同樣我都係 Delta Ring 做晒打磨，咁靚仔好多嘅。咁至於去到呢啲位呢，多數真鐵都磨到花晒，你見到上網好多相都係咁嘅。咁呢啲位都係，咁啊呢啲 receiver 更加啦。Magwell 呢就支落牆嗰啲槍都係花晒嘅，除非佢係新槍嘅啫。咁啊至於呢啲件呢，適量咁做少少打磨就會靚仔好多嘅。咁 charging handle 我都打磨過嘅，原本佢黑掹掹就唔係幾靚仔嘅。咁磨下呢啲位呢，就質感強啲咯。同埋 charging handle 咧成日都會拉嘅，咁就一定會拉到呢啲位就會花花地啊，或者磨走咗啲 coating 啊咁樣啦。我就覺得幾自然嘅。咁啊最尾到呢個位呢，都做翻少少打磨同埋拋少少光呢，就個質感靚翻好多嘅。而家呢，就冇晒佢之前嗰隻磨砂嗰個效果。咁就我覺得個質感咧就似翻少少啦，唔好話一模一樣啦，就真鐵嗰個 feel 咯。同埋因為真鐵都好多唔同 coating 嘅，所以咧佢哋個效果亦都有啲唔同嘅。咁啊去到最尾咧，條尾通喺鏡頭度咧就唔係好明顯，但係而家都係有少少擰擰地嘅。咁都係一樣，你攞個海綿咧喺咁磨下就有效果噶啦。咁當然你要再刁鑽啲，你可以做少少花痕都得嘅。咁但係我覺得咁樣都幾靚仔，我個人就接受到啦。當然可以再殘啲，咁大家喜好啫，冇乜所謂嘅。好，咁暫時呢個樣呢，我覺得係順眼同埋靚仔翻好多嘅。咁當然如果你攞落場玩下，又操用下呢，我諗嗰啲花痕會更加自然嘅。因為就最好嘅方法呢，即係你落場係咁以躝下地啊，撞下呢，咁嗰啲舊化就好自然就會出到嚟嘅啦。好，最尾講埋隻甲啦。咁我上一集都講過隻甲咧灰得滯嘅，個顏色唔係咁靚仔。但係如果要重新整過咧，基本上係要磨過晒啲色啦，再上過啲新嘅顏色先 OK 嘅。咁我懶啦，費事咁做。一係咧就攞翻好耐以前嗰啲 VFC 嘅 Stanley 甲咧，嗰啲係靚仔好多嘅。雖然個表現又麻麻地，但係影相應該會好好多嘅。咁咧，我而家暫時做嘢咧就係將磨花少少啦。即係做啲刮痕啦，同埋咧就將個表面做翻靚少少嘅，似翻金屬啲啦。咁但係呢啲膠啊底呢位冇得救啦，因為新嗰啲 VFC 膠全部都係用呢個結構嘅，咁就冇咁靚仔啦。咁下邊呢個位咧都夾硬可以揾啲 duct tape 咧遮咗佢，咁都扮翻軍版咧就順眼翻啲嘅。咁但係上邊就好難搞噶啦。但係至少咧佢都俾翻灰色你。之前嗰啲 SR25啊，跟住 Scar 嗰啲甲咧，個上半橛係黑色嘅，咁啊更加冇得救。咁呢個都起碼都似翻少少，咁啊睇多次啦。靚真係唔係靚噶啦，但係盡夠咯。如果唔想大執嘅話，好，咁順便咧就試埋原裝嘅力度啦。咁咩都冇搞過嘅，內件都係原裝嘅，咁就試幾槍。咁打嘅係25G，用嘅氣咧就係吉打嘅6氣，咁試一試啦。第一槍1.66，咁啊1.58， 1.41，個力度都跌得幾多下嘅。嗱，又變翻1.64。1.54，咁頭先打咗幾槍啦，個力度咧就約摸喺0.3至到0.7中間，係零零舍舍有一槍咧，唔知點解個力度係低咗嘅。咁但係如果你計翻其餘嗰幾槍咧，個力度都唔係相差好遠嘅啫，都係0.6至0.7左右啦。咁同佢本身說明書寫咧都係差唔多力度嘅。咁如果打香港啲 CQB 咧，就可能要調一調個力啦。咁但係打歐多話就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到咯，呢啲0.7嘅話。咁啊，順便打幾飛空槍啦，因為呢排唔得閒落靶場啊，咁啊 J 住先啦。咁咧好多 VFC 嗰啲新槍都係咁嘅，嗰啲夾咧係比較緊嘅，插落去 Magwell 嗰陣時，咁啊做多啲修補動作咧，咁就會順翻好多噶啦。咁啊，拉佢布啦。同埋煲落，因為而家冇彈嘅，我撳咗煲落嚟打單飛先啦。咁啊，
好響嘅，同埋今次呢個彈弓聲呢係少咗好多嘅。以前你會隱約聽到條 buffer tube 裏邊有啲彈弓聲，但係今次係少咗嘅。咁就打埋個連發啦。咁就冇打晒一跤啦，咁但係都試咗啲連發。好，咁個 blowback 咧係好順嘅，打落咧我覺得係同416嗰啲差唔多。咁但係因為416嗰啲本身支槍重啲咧，所以你個感覺咧好似支槍唔係好跳。但係因為呢支槍咧好輕嘅，咁所以打落去個 blowback 咧唔知啊，個感覺上好似係爽少少嘅，同埋係一啲都唔笠嘅今次，所以係幾正嘅。